老實講句啦，今日專登走到嚟珠海香洲呢邊食一間港澳茶樓。一位啊，唔該。網上話呢一間咧，其實就係澳門風味嘅茶樓。咪飲早茶、海鮮、粵菜。我鮮肉嗰啲餅乾。呢度去澳門要幾耐啊？哇，好多都係澳門菜式嚟㗎，我同你講。我就係聽講有好多珠海同埋澳門人都會嚟呢度飲茶。蔡瀾曾經講過，全世界最好食嘅蒸魚喺香港啊嘛。你覺得澳門同香港嘅蒸魚一齊？其實唔怕同你講咧，澳門好多餐廳或者好多大師傅啦，都係唔多要蔡瀾啊，都唔係，好多係師從香港嗰邊嗰啲師傅嘅。食我哋食呢班師傅，其實都叫做黃埔軍校出嚟嘅，大傳。黃埔軍校出嚟嘅？係啊，餐飲界嘅黃埔軍校啊嘛。眼神哇！呢條魚全部拆晒骨㗎啦，我覺得呃唔到人㗎。佢一上嚟嗰個呈現嘅方式係真係有啲偏廣告。望到啊！啲汁就係佢哋自己整嘅葱油，跟住就撚住啲薑，太香啦！哇！張樹港椒。哇！你唔好以為呢一碟嘢個牛扒好貴啊，分分鐘呢個張樹港辣椒係同呢個牛扒係持平㗎。每年嘅5月到9月就係佢最好食嘅時候，50到80蚊一斤。味道調得極度之好，1%一定係安格斯，肉香十足，啲香味係炸出嚟嘅，應該係大概5成熟左右。因為佢先過油爆炒，將佢類似虎皮尖椒嘅做法去做佢。正埋瓜！你而家食落去嘅話，成個就係菜乾同埋油嘅香味，佢用料夠靚，跟住清新。知唔知呢個菜最犀利嘅咩地方？咩啊？佢控制得住自己冇落任何一滴味精。咩雞精味精嚟㗎？只要你覺得頸渴、喉嚨唔舒服，即刻連水，唔使俾錢。喺咁嘅情況下，如果你呢一碟菜乾唔用味精，你就真係只能夠靠你個菜乾夠唔夠香。排骨靚唔靚咯？好明顯，但係嚿排骨同埋個菜乾係主角。講廢話嚟嘅，屌你成兜嘢，得嗰2個嘢喺度。咖喱焗煲蟹。呢個都好靚。其實嗰個咖喱膽咧係以前香港英皇嗰邊御用嘅咖喱膽嘅配方嚟嘅。哇，高蟹嚟嘅喎。呢個咖喱膽食出嚟咧，你會 feel 到其實佢係好優雅嘅咖喱嚟嘅，可以食到咖喱嘅香味，但係又唔會冚到海鮮嘅鮮味嘅。好 cream 啊個口感。正常呢啲咖喱蟹，我成日會覺得佢冇乜肉，唔水嫩，佢裏邊仲係水分好夠啊。跟住啲膏又香。我唔係印度㗎，唔使喺我面前發出啲咁嘅聲㗎。點心我叫咗4個，呢度就係佢哋4個點心。呢4個點心你真係唔好睇少啊，好靚。望佢皮上面嗰啲黑黑點點㗎。嗰啲係蝦子嚟嘅。呢個蝦子黑黑，佢就係澳門嘅做法。係啦，而且個蝦子咧都係嚟緊攞緊大澳嗰邊啲蝦子。你每一個都食得出嚟就係順手工，冇兩個皮啊定係個餡啊，就係新鮮。你食到嘅每一個都係佢自己嘅嗰種調味，並唔係味精嘅味道。福建炒飯，我每一次去到香港我就要食福建炒飯。哇，炒得好香！你中唔中意食啊？你未食過啊？我唔記得我有冇食過啦。呢啲咪撲街咯！俾張相你睇，哇！呢個女仔你識唔識啊？我唔記得，正常有人啊真係可以做到食過會唔記得㗎嘛？以前。